首先多謝呢次 Jenny 嘅帶領會嚟到呢個 retreat 啦。我唔知道我自己好準確上得到啲乜嘢，但係我係感覺到我係更加確實咗神係愛我噶啦。因為 feel 到好多狀況，老師再講啲詞句嘅時候，我更加 feel 到係嗰種嘅愛係喺入邊。成個過程正話老師所講嘅成個過程，好多嘢喺入邊係有共振，係好多嘢係喺入邊係流動到，但係我唔知道我點樣去講出嚟，但係知道感恩成個過程，同埋感恩自己有機會可以嚟，同埋感恩老師嘅大愛係有入邊嘅底氣，係知道係有多咗。感恩大家，多謝。如果你鍾意呢條片，歡迎 Like、Comment、Share， 同時間訂閱我哋嘅頻道，開埋個鐘仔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哋新出嘅影片啦。下次見。